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車咯喎。咁呢一部咧就係 Viewfire 嘅30系，安裝咗 Bestech Sport 老底彈弓，可以提高個舒適性，轉彎都冇咁窒啊！咁好嘅，我而家就試下個轉彎，而家轉緊彎啦，上緊斜啊！咁我感覺上有冇唔同到咧？好多好多，起碼冇咁易，我覺得係。而家轉埋呢個彎先，個定唔定啊？還可以啊，可以嘅。OK。最緊要睇翻嗰個感覺啊，同埋嗰個震盪感會唔會係有唔同到咯？嗱，你而家行緊呢啲路啦，咁嗰啲震盪感會唔會少咗？冇咁跳啊，冇咁跳嘅。OK。咁我哋今日有乘客啦，後邊感覺到點樣啊？OK 啊！以前係點樣啊？頭先未熬下咯，熬下嘅。OK， 而家就定咗好多嘅。連後座乘客都感覺到舒適咗喎，冇咁搖，冇咁啷啊！因為 Bestech 嘅 Sport 老底彈弓係加強咗個柔韌彈性啊，能夠幫助舒緩震盪啊，行車漂浮感都冇埋啊！要選購或者查詢 WhatsApp 俾我哋啊，63409933或者致電我哋公司27807943，我哋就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